樣咧，我哋就即係懷住一個好都係開心、好開心嘅心情啦。因為咧，主耶穌復活咗啦。好啦，咁我哋咧喺開始嘅時候咧，我哋一齊起立，我哋一齊咧唱一首歌，榮耀尊貴歸於神。永
喎，係唔使怕醜，係啊，請起身同我哋介紹。誒，仲有個妹妹喺度。係啊，我哋可以點樣介紹稱呼你咧？小朋友叫咩名？哇，阿姨咁啊！係啦，記住喎嚇。OK，咁啊好歡迎咁多位啊，好熱鬧噶嘛。咁啊，少少嘅宣佈先啦嚇。咁長老有一個聚會，就會係喺4月17號7點鐘嘅嚇，記住7字啊，呢兩個7字。咁樣咧呢個教堂教會嘅清潔日咧就係18號4月18日，就係由 Eric 個部隊嘅嚇，唔好扮聽到。好，跟住咧就係Bible Study， 就係咧呢個查經，就星期唔係呢個唔係好講嘅。我哋4月26日咧就有呢個外研啦嚇，咁就請大家都記住，咁就可以大家帶啲食物翻嚟一齊分享啦。咁跟住咧落嚟嘅時間咧，我哋就請主日學嘅小朋友可以咧出嚟啦，有啲已經企定喺度啦。咁你可以咧先祈，我哋先為你祈禱，跟住咧你就可以入翻嚟。係啦，嗰好多人都可以入晒去啦。我早留低喎。中學組嘅可以留步喺呢一度啊！我哋一齊食帶，一樣咁開心。好，我哋一齊咧低頭為到咧小朋友，佢哋咧去低頭禱告。親愛主，你已經復活咗，你勝過咗死亡，你咧係活着嘅神，多謝你去愛我哋，為我哋咧而死，亦都咧為我哋復活。主啊，你咧即係將我哋去一齊一去讚美你，求你咧都係培育班呢一班嘅小朋友，呢一班嘅孩童，同你有親密嘅關係，我哋咧去即係都感受到你係你嘅喜訊啦，你係去愛我哋嘅。主啊，求你咧去開啟我哋咁多個人嘅心靈，讓到咧老師同學都能夠彼此咁關心，亦都咧賜俾我哋有智慧去學習你嘅話語，令到我哋咧更加去即係認識你。主啊，求你帶領呢一班嘅孩童，即係讓佢哋喺主日學裏面咧可以咧學習到更多你嘅。以上嘅禱告係同我主耶穌基督嘅聖名而求。好啦，可以咧請你哋包房啦。咁我哋咧繼續唱我哋嘅詩歌，請起立。愛的印記。於新天地。
弟兄姊妹早晨，咁啊天氣越嚟越好啦，咁啊應該咧更多活動啦，係咪？咁啊除咗主日咧，可能平日咧大家都可以見嘅，咁就唔使一日咩三秋即係唔使啦，應該成日見到好嘅係一個小小嘅鎮裏邊咧，我哋都有呢種情義係唔錯嘅嗱，今日咧我哋會講以弗所書第3章嘅1到21節咧，要讀晒比較長咁如果故事可以讀長啲咁即係故事容易入心要書信咧我就唔會讀晒嘅咁我會揀一啲咧我重要嘅即係我會講嘅經文咧，我會讀嘅所以咧試下聽我讀喎，好嘛？以弗所書第3章我讀第3節開始聽我讀。佢話用啟示使我知道福音嘅奧秘，正如我以前略寫過，你哋念了就能曉得我深知基督嘅奧秘。呢度保羅講到好多奧秘㗎呢個奧秘咧由福音啦，由基督啦，係咪喺以前咧世代冇人知道嘅而家咧就聖靈啟示佢嘅聖使徒同先知啦俾我哋知道啦。呢個奧秘咧以弗所書就提到係外邦人喺基督裏邊藉住福音所以有福音有基督嘅奧秘呢個奧秘做乜嘢就話俾我哋聽，原來全世界嘅人同為後嗣，同為一體，同蒙應許啦。保羅做咗啲乜嘢就係原來做咗一個福音嘅執事，照神嘅恩典啦。呢個恩典係神俾保羅嘅，雖然佢係最少嘅聖徒，但係咧神都俾佢叫呢個基督嗰個測不透嘅豐富咧，就傳俾外邦人啦佢係好卑微，但係佢都領受到呢個奧秘喎所以咧好開心唔單止係咁，又使眾人都明白呢個歷代以來隱藏喺創造萬物之神裏邊嘅奧秘係點樣安排嘅唔單止保羅知，原來全世界嘅人都知。於是咧我哋知道咧就點知㗎？第10節就話為要藉著教會，使天上執政嘅掌權嘅都知道神百般嘅智慧原來我哋知道，亦都透過教會叫所有人知道神嘅智慧啦我哋知道嚟做乜嘢能以和眾聖徒一同明白基督嘅愛知道呢個奧秘，就知道神嘅愛啦，係長闊高深嘅，而且你諗都諗唔到，諗過於人所能測度嘅，神咧就充滿我哋啦。呢個就係我哋要讀嘅經文今日要講嘅嘢。弟兄姊妹，我哋今日講第3章好多人咧就覺得即係我之前用咗4堂去講第1、第2章啦，係咪因為精彩嘅第1、第2章咧講到福氣，講到力量，係咪亦都咧講到咧就係死復活，亦都咧就講到我哋外邦人同猶太人合一冇咗嗰種咧即係種族或者地域嘅隔閡嘅呢個係一個好精彩嘅保羅睇見神嘅心意神嘅計劃嘅第4章咧就講乜嘢咧？第4章就講到點樣活出呢個新人咯點樣喺教會裏邊活出咯咁所以咧可能我將來又會用好幾堂咧去講4到6章第1、2章都講4堂係咪？第4到6章可能講6堂、7堂就好實用嘅因為佢講到點樣活出呢個新人，點樣喺教會活。當你有耶穌基督之後，你點樣過一個有耶穌嘅生活好好頭2章同尾嗰3章咧都係精彩嘅。好多人就覺得第3章我哋今日要講呢一章咧係唔係最重要嘅？好似係保羅嘅過場嚟嘅。交代自己係方執事明白神嘅偉大計劃啦。於是咧我就講即係後邊點樣活啦交代前後文係一個連接嚟嘅好多人就覺得
第三章嗰個含金量係好少嘅。第一二章我哋要記，係咪？所以有好多金句喺第一二章，4到6章都好多金句嘅。第三章就冇乜金句嘅，係嘛？最多咪能以和眾聖徒一同明白基督嘅何等長闊高深啦，係咪啊？好似係話俾我哋聽，唔係咁重要嘅，輕輕帶過就得啦。咁睇第4章啦，咁啊。但係嗱，弟兄姊妹，如果你真係去研究以弗所書第3章咧，我想話俾你聽，1、2、4、5、6之所以出現，係因為保羅喺第3章裏邊好明白上帝嘅計劃，佢知道原來呢個係奧秘嚟，佢了解到啦，佢就交代咗1到6章以弗所書。換句話說，原來第3章係保羅嘅發現，以至佢表達乜嘢叫做奧秘。嗱，呢種嘅講法咧，原來好重要。當你知道原來神嘅計劃係用奧秘呢個方式去表達出嚟嘅，你就發覺第3章並唔係過長粗略過咗佢就算。第3章其實係將呢個宏大嘅計劃，呢個神奧秘去表達出嚟嘅。所以咧，正如3章7節講，神嘅恩賜係賜俾保羅嘅，咁以至咧呢個測不透嘅豐盛咧，去話俾外邦人知道，而且明白，而且點樣安排都知道，原來神好智慧嘅。所以咧，第3章話俾我哋聽。呢個係神嘅計劃，交代神係點樣去完成呢個救世嘅宏恩嘅。咁所以咧，我哋要明白呢個即係救世嘅計劃。第3章要讀嘅話，係必須要讀嘅喎。咁所以咧就唔好覺得有問題喎。呢第3章讀完嘅時候咧，你會發覺保羅咁興奮，知道原來神嘅計劃係咁嘅喎。咁所以咧就好吸引我哋去了解信仰係點嘅喎。我成日覺得咧，即係我哋嘅信仰係好精彩嘅，係因為神去收埋咗啫，冇咁快去俾大家知道。當知道嘅時候，哇就興奮到不得了啦！我成日覺得係咁嘅喎。我唔知你覺唔覺得咧？我哋當中有啲年青人咧，聽到係好悶嘅，係嘛？你好悶啊！你咁係嘛？咁因為個原因係你唔係好清楚，原來神嘅計劃係好犀利嘅，改變得好厲害嘅。其實你睇下你阿爸阿媽知㗎啦，你阿爸阿媽真係改變得好犀利㗎，不過你唔知啊，因為佢改變咗你哋先出世，啱唔啱先？其實如果係咁，即係如果你未出世，唔係即係唔知啊。我問翻佢哋以前我相信係咁㗎。阿爸阿媽啲阿爸成日唔喺屋企啦，係咪？唔知去咗邊喎？係咪咁啊？係啊，睇下。咁阿媽咧，唔知點解成日好嬲㗎，鬧喎，係咪咁啊？都係啊，係咪？好咗好多啦。5歲仲慘啊！你知嘛？係啊，而家溫柔咗好多㗎啦。原來有耶穌嗰種改變好厲害㗎。當然唔單止係性格嘅問題啦，係我哋嘅價值觀啊，我哋嘅喜好啊，我哋所重點睇嘅係乜嘢啊？從前可能我哋睇嘅錢睇嘅榮耀成就，今天睇咩啊？就睇你哋嘅成長。係咪？好關心你哋能夠長大咯，係咪？好想你喺成人主日成人嘅崇拜裏邊，你聽得明咯。所以我都用幾分鐘喺講章冇㗎，譯死後生啦，同你哋講嘅。所以弟兄姊妹，你一清楚呢個奧秘，一了解到上帝嘅計劃，你興奮到不得了，好似保羅咁寫第3章。咁我哋要問啦，保羅寫原來呢個奧秘，神嘅計劃係奧秘嚟嘅。咁奧秘係乜嘢啊？奧秘希臘文
就係叫做呢個研讀嘅，叫 Mysterion 即係 mystery 啦，係咪啊？即係同一樣嘅嚇。嗱，我會問乜嘢叫做奧秘，同埋點解上帝要用奧秘呢個方式去完成神嘅計劃？你就咁講出嚟唔得嘅咩？硬係要揞埋咁啊，硬係啲陰啲咁講出嚟，點譯啊陰啲？OK， 點啊咁啊？嗱，首先我哋要問乜嘢叫奧秘先？嗱，奧秘咧唔係秘密喎，唔係我哋所有嘅擁有嘅秘密。秘密係咩意思啊？就係唔俾人知咯，唔可以俾人知咯，係嘛？即係等於你銀行個 password 啊，你手機啊嗰啲 password 啊，阿爸阿媽唔知啊，係咪？冇人知嘅，係嘛？呢個叫秘密。秘密係咩意思啊？秘密就係唔會俾你知咯，係咪？所以咧，奧秘唔係秘密，奧秘係神係想俾你知嘅，但係秘密唔想俾你知嘅。如果要知道咧，例如你阿爸阿媽威逼你個手機唔該你講啊，你個 password 咁點啊？你會好唔情願去俾佢，係咪？跟住改翻嚇，俾佢睇一次就算啦，咁係咪？呢個叫做秘密，係威逼底下先至有嘅，即係奧秘唔係呢啲，奧秘唔係私隱嚟嘅，唔係神嘅私隱，唔係神自己有嘅，唔話俾你聽嘅。私隱亦都係秘密嚟咯，係咪？唔會話俾人聽㗎。你冇話俾私人聽你嘅私隱俾人聽㗎？唔會㗎，係咪？但我哋好中意聽私隱嘅，係咪？係嘅喎，即係最開心嘅喎，係咪？其實呢啲不道德嘅，係咪？但我哋最中意聽啦，係咪？嗱，奧秘唔係不道德嘅，上帝講俾你聽都唔係私隱，唔係秘密，上帝暫時講啫。嗱，有第二個誤解就係奧秘係咩咧？奧秘就係詭秘。英文叫咩？Erase，唔識讀啦。咁啊，詭秘邊度啊 ？Eerie 有啲中學生幾好啦，係咪 ？Eerie 嗱，唔係詭秘，奧秘唔係好神秘咧，就好似我哋成日講嗰啲咧，就係來源不明啊，動機不明啊，感到你不安嘅具備未解之謎，唔係呢啲唔係嗰啲百慕大第三個保羅唔係講緊大腳八、尼斯水怪咁唔係講緊呢啲，唔係講緊外星人 ，OK？ 保羅唔係講啲神秘嘅嘢不可思議嘅嘢，於是我哋好有興趣咁或者喺度露營嘅時候攞住個火水燈，然後大家走埋一齊，你見過鬼未？唔係呢啲唔係講話我有心靈感應㗎，大家玩心靈感應嚟咁於是神秘咁又覺得哇好奇妙咁，唔係。保羅所講神嘅奧秘咧係好清楚嘅，不過暫時唔知啫，將來係豁然開朗，一目了然嘅，唔會令到你頭昏腦脹、撲朔迷離嘅。神嘅計劃清清楚楚嘅 ，OK 所以唔好咁誤解喎奧秘係乜嘢啊？上個禮拜約雙牧師咪講咗咯，個定義下一個暫時唔知道，但預備好就會讓你知道嘅一啲計劃嘅。暫時唔知，以後個個都知。呢句説話，呢個奧秘嘅定義咧，喺當時保羅嘅世代咧，有唔同嘅定義嚟嘅。保羅就話呢個奧秘全世界我哋都知嘅，叫眾人都明白嘅。但係當時喺希臘嗰個地方咧，保羅所遇到嘅一啲嘅知識嘅即係重鎮裏邊嗰啲學術嘅裏邊因為佢自己都讀過啦嘛，係咪？佢係大數加碼嘅門校係咪？佢係學識好多㗎。原來當時好多一啲嘅組織咧，之所以佢能夠生存或者學術裏邊有成就咧，原來佢哋都係咁嘅喎。佢話我哋都有一啲秘密，有啲奧秘，
呢啲奧秘咧唔係所有人知嘅，係唯一係我哋呢個學派嗰啲咧就係好 top 嘅人佢咧就即係做到好高級嘅、好資深嘅，佢先可以明白到呢個秘密嘅，唔係一般人明白到嘅。佢入會咧要經過好耐時間，然後咧我哋先話俾佢聽，呢個學術嘅奧秘係乜嘢，奧妙之處咁你先掌握到嘅喎咁所以即係等於中國人嗰啲咧咩嗰啲秘笈咧，萬佛朝宗嗰啲咧嗰啲叫咩？呢個叫咩？18掌武功秘笈葵花寶典，葵花寶典啦，即係呢啲咧係咪即係你要去到最高級咧，你就要付出好多啦，係咪咁所以咩東方不敗就係咁最高級啦你明㗎係咪？成亞洲人會明呢啲啦。即係你原來當時嗰個學派喺希臘裏邊，之所以能夠去到最高嘅哲學、最犀利神秘嘅宗教呢啲等等嘅嘢咧，原來你係要入到去佢最精髓嘅一個階層，喺嗰度先了解到嘅。保羅就話唔係，奧秘唔係咁嘅，奧秘神嘅奧秘、神嘅計劃係所有人都知，不過暫時唔講住，慢慢嚟會知嘅。咁所以咧，保羅講個奧秘係呢個意思話咁咧，而新約裏面嘅奧秘咧講咗27次，保羅書信就有21次嘅。咁所以保羅講奧秘就係實至名歸啦我哋都歸納咗12類啦睇下就得啦以弗所書咧就佔咗4類嘅。天國奧秘啦，天國奧秘唔係啦即係第4啦，第3啦，第5啦，第11啦，呢啲都係以弗所書嘅奧秘嚟亦都係奧秘裏面嘅軸心嚟嘅，最主要嘅主軸嚟嘅。其他奧秘就比較旁支嚟嘅即係例如以色列嘅結國嘅奧秘就結果佢係即係傳得救或者天國嘅奧秘，天國係乜嘢呢啲係唔係最重要嘅？主軸係乜嘢就係神計劃呢個奧秘。我稍微講呢個俾大家聽啦咁我哋要問點解神要用奧秘呢個方式？點解唔直接講？點解唔一早講？點解喺整個幾千年歷史裏邊，神呢個救世嘅計劃一開頭就講彌賽亞嚟啦基督嚟啦嚟咗幾千年都未嚟，嚟完點又唔知原來要上十字架。保羅耶穌就話我要上十字架，我要上十字架啲門就話我都唔知結果去到最後尾話主再來即係原來成幾千年完成呢個計劃，點解唔一早講咧？我哋問呢個問題點解要轉彎抹角？我學呢個轉彎抹角用英文係呢個意思 ，beat around the bush。原來叫轉彎抹角喎，幾好，有聽到有學英文點解唔用直接方法？我話俾你聽點解。第一，如果神好直接話俾你聽，我嚟救你哋，我係王嚟嘅，大家信我，你會點？哇！佢即係君臨即係好似君臨天下雷霆萬軍直接嚟到嘅時候，你服唔服？君王我，你聽我聽唔聽？一定聽係咪但係你係咪真係聽我哋口服心不服你好叻咩？點解我要聽你係咪好多人都係咁睇神㗎啦，係咪？好多人睇耶穌係咁㗎啦，係咪？你話你係獨一嘅真神，你咁勁咁好叻咩？心服口不服係咪？如果真係嚟到嘅時候
你怕嘅係咪？上帝能嗰個榮耀好犀利，啱唔啱啊？佢好簡單㗎，佢望你你就暈低㗎啦，係咪？因為佢係有能力喺裏邊嘅，所以唔係真係信嘅，係咪？咁唔係啊！上帝你唔好咁勁，唔該你專業啲好冇？好似醫生咁，好冇？睇明我哋有咩需要，照晒 MRI 照晒 X 光開晒刀整晒報告咁話俾我哋聽，我哋犯罪，我哋需要醫治，而呢個醫生有能力醫好你嘅，咁你信唔信服啊？又未必信服嘅噃，你會只係覺得佢係名醫，係咪？你會送個牌匾佢係嘛？叫做咩妙手咩妙手回春你哋係咪㗎？妙手回春，人生人在呢個啲你會送呢啲牌俾佢係咪？你唔會信服咗佢㗎係咪？你唔會為佢而活㗎，啱唔啱啊？耶穌嚟到呢個世界上面能醫百病啦，係咪？醫治好多人啊，結果啲人係咪全部都嚟讚美耶穌啊？你睇嗰10個麻風就知啦，得1個翻嚟，仲係外邦人添。嗰9個常受到耶穌嘅醫治，但係佢冇進而去跟住耶穌。OK， 所以就耶穌你專業啲得唔得？唔得，信我咯。好啦或者你唔好專業啦你係擁有真理嘅，好嘛？你擁有嗰個道理嘅你好似律師咁嘅，然後由頭到尾為我哋辯護，亦都咧教我哋點樣認罪咁以至咧你嘅刑罰就會減輕啲咁我幫你打甩嗰個罪惡咁呢個好精通好叻真理法律嘅人，佢幫你脱離嗰個罪，咁你會唔會信佢？你會唔會接受佢？你會唔會當佢係你嘅主走到律師面前，律師幫你打贏官司啦，主你唔會係咪？佢已經擁有真理㗎喎，佢擁有世界嘅律法喎，佢識得點樣幫你面對好多嘅問題㗎喎，但係你唔會死心塌地去跟住佢，啱唔啱？擁有真理道理嘅人，你覺得佢合理，但係你唔覺得佢係只可以遠觀俾佢知道晒所有嘅真理，世界所有嘅嘢都知道晒，咁我做行差踏錯，佢會即刻就知道係點樣嘅咁，你唔會走得太近嘅，啱唔啱？咁唔係咁你調翻轉頭啦，唔好講真理，講慈善，好唔好？講錢派呢個好多嘅恩典係大金主嚟嘅，你要乜就有乜，得唔得？好唔好啊？你跟唔跟呢啲人你窮我就俾錢你冇女朋友我俾個女朋友你你屋企漏水我即刻揾10個師傅嚟幫你咁，大慈善家咁，你生活上有任何嘅問題我都嚟幫你，得唔得？你稱唔稱佢為主你唔會稱佢為主你只會稱佢後邊嗰啲金為主啫，係咪？你只會中意佢嘅恩典，你唔會中意佢嘅，係咪？耶穌基督喺呢個世界上邊都用過呢啲方法啦，5餅2魚餵飽5000人，結果啲人點跟耶穌做乜嘢？耶穌鬧佢哋吃餅得飽，你係為咗個餅，唔係為咗呢個天國。OK 咁所以話呢啲方法得唔得？唔得㗎。所以保羅話：神要用一個最費時失事嘅方法，最轉彎抹角嘅方法。佢唔可以用君王、醫生、律師或者慈善家。我唔知你會唔會諗到第5個我就諗唔到啦。你第5個身份去話俾我哋聽，神係好嘅，你去跟隨佢啦。
好難嘅。神就唯有用呢個最費時失事、最轉彎抹角嘅方式，就係保羅所講嘅奧秘，橫跨咗幾千年，用先知嘅預言，用祭壇嘅預表，用各種微小嘅暗示，甚至親自道成肉身，成為木匠嘅兒子，默默無聲死喺呢個殘忍嘅十字架上邊。上帝點解要咁樣鋪排？點解要將最簡單嘅救贖變成一個需要我哋拆解去體會嘅奧秘？點解？嗱，係有原因嘅。我用兩個故事話俾大家聽，點解要用奧秘呢個方式完成救世？第一就係一個世紀嘅求婚，第二就係一個世紀嘅拯救。呢兩個例子試下話俾大家聽，點解保羅點解神用奧秘去完成神嘅計劃？嗱，求過婚未啊？你點求婚㗎？我求婚就被逼㗎。嗱，唔係我唔想啊，係因為我同師母覺得冇需要結婚啊嘛，係咪啊？原來一次我翻祈禱會之前同弟兄姊妹食飯，知道我哋結婚，弟兄姊妹問你有冇求婚？咁啊，師母啱啱未放工未到，咁我話我唔使啊，我哋啲弟兄姊妹唔得㗎，一定要求婚㗎，而家要求婚，唔興㗎嘛嗰時係咪啊？我哋人海組嗰啲係咪咁㗎？你有冇求婚啊？有啊，有。原來我最差，我冇喎。嗱，我係一個浪漫嘅人，你都記得我佢生日送親份禮物俾佢係咪？但我覺得呢個唔需要啦，咩事啫？咁係咪？啲弟兄姊妹竟然幫我買花喎，買咗花上嚟嗱，師母嚟到嘅時候你俾佢啊，師母嚟到求婚咯。咁大家話仲唔講？快啲講，嫁俾我。嫁俾我啦！師母話：咩事啊？唔知咩事。嗱，我哋啲唔得嘅係咪？求婚梗係有心思㗎，係咪？當求婚嘅時候，你就會睇到嗰個愛同埋重視。嗱，我唔係唔重視啊 ，OK？ 我唔係呢個求婚嗰度重視啫。但係求婚嘅目的，即係你唔求婚就唔代表你唔重視，但係你求婚就一定係代表你重視，你明我意思嘛？當一個男生計劃要求婚嘅時候，點啊？唔會約嗰啲女生就話聽日我求婚啊，唔會㗎係咪？一定係神神秘秘係咪？話俾你聽又唔講去邊度，又唔講去見邊個，又唔知做點樣嗰段時間古古怪怪咁啊！然後咧話俾啲女朋友聽你嗰日咧著得靚啲我哋去食燭光晚餐好唔好啊？咁5點喺樹下等啦咁唔知咩事咁女好啦，佢著好啲啦咁神神秘秘咁，到時嗰刻嚟到嘅時候，突然之間音樂響起，哇！男仔就跪低然後咧就舉隻戒指出嚟咁，哇！側邊啲親友就出嚟啦，又拍攝啦，又話嫁俾佢，係咪啊？係咪咁㗎？你哋係咪咁㗎？完咗分享啦，唔係秘密嚟㗎係咪？應該要講出嚟啦係咪？咁於是咧，哇！大家就明白啦，哇！原來佢之前之所以係咁即係神秘咧，原來係為咗求婚㗎。女生知道佢求婚之後，唔會覺得佢嗰半年可能沉咗半年啊，成日失蹤啊，成日話俾你聽做乜嘢，佢覺得係咪不忠？唔會咁諗啦，係咪？係會覺得佢真係好有心思啊，係咪？男生之所以咁樣花心思係點解啊？點解我哋要咁求婚啊？其實唔使㗎，係咪？好似我同阿師母嫁俾我 ，OK 都得㗎，係咪？唔係賺取個女朋友翻嚟，唔係。男生之所以咁樣目的係要俾女仔感到、女朋友感到佢係被珍惜嘅。
我好想同你結婚，係咪咁啊？係啊，係咪？頭嘅男仔，唔知啦。OK， 應該係嘅。OK， 我都覺得係嘅。係咯，應該啊。點啊？好似呢個嚟自媽咁嘅。係嘅嚇，男生係覺得令女生感到係被珍惜嘅。男生用咗咁耐嘅時間，花盡心思，係因為男生要令女生感覺到你值得咁樣温柔且細心嘅對待。神之所以用各種嘅方法，古怪怪，又喺個歷史上邊行咗好多神蹟，目的係乜嘢？係話俾你聽，你值得，我珍惜你，我要救你。你明嘛？呢個就係世紀求婚，係上帝所做嘅。嗱，仲有第二個意思嘅喎，講第二個意思，講咗呢個先，留低啲添。正如以弗所書3章11節講，呢個係照神萬世以前喺我哋主基督耶穌裏定下嘅旨意。呢個旨意原來係呢係原文係預先佈置嘅，即係好似婚禮或者係求婚預先佈置嘅嚇。上帝係唔係臨時起意嘅？佢係歷史上邊一步一步咁鋪路嘅，為咗讓你最後明白奧秘，然後驚嘆一句：原來你為愛我做咗咁多嘢。好似 J.R. Packer 所講啦佢話上帝揭開奧秘，唔係要考我哋智商，而係要同我哋拍拖，建立一份刻骨銘心嘅關係。奧秘就係上帝寫給人哋最深情、最刻骨銘心嘅情書。呢個係上帝嘅心意，唔需要用嗰啲律師咩醫生嗰種，係用喺你側邊感動你去認信。所有信耶穌嘅人都係因為感動過佢信耶穌。我哋嘅年青人，因為你未感動過，所以你唔識得信耶穌。或者我哋當中有朋友你未信耶穌啊？點解？因為你未俾神嘅愛感動過，你唔知道上帝咁周詳嘅計劃喺你身上預備咗好多心意，你領受唔到。每次俾心意你就趕走佢；每次去彰顯佢嘅愛嘅時候，你就話你有呢個我唔要，冇感動過。弟兄姊妹，奧秘係呢個意思。奧秘第二個意思係一場拯救除咗係求婚好似好美麗之外，但係其實原來呢個救世嘅計劃背後有一場激烈嘅屬靈戰爭嘅。之所以救你係因為要同魔鬼對抗㗎，係咪呢個我就用世景拯救好似最近大家都好熟悉一個戰火嘅，係咪好爭議性嘅場面喺一個神權嘅暴政封鎖自己國家，底層嘅百姓苦不堪言，係咪？喺呢個時候有一支好強大嘅國際聯盟，係嘛？決定就要解放呢個國家，於是就要攻打佢，係咪？一攻打嘅時候，你聽到啲風聲嘛？就有好多嘅抹黑嘅喎，係咪？第一就係個媒體會圍攻佢啦，就話呢個邊度係想解放啊，其實咧呢個首領又衰，係咪？嗰個國家又殘忍，係咪？咁個個都將佢啲衰嘢講出嚟，咁扭曲咗呢個行動啦然後咧就話搶石油嘅啫得明星嘅啫，係咪想攞啲政治利益嘅啫令到地緣政治各方面咧佢又可以有得益啦咁，將解放變成侵略，係咪？有冇聽到又唔單止係即係扭曲喎，又冰封咗啦，封咗佢啦於是咧就嗰個極權國家咧就趕出晒所有嗰啲即係
大使啊、記者啊咁啊，有鋒芒啊咁啊，對外就話咧，佢想嚟侵害我哋啊、侵略我哋啦嚇，於是咧我哋就搶我哋資源啊、搶我哋人口啦嚇，於是咧就我哋咧就要小心啦咁啊，譴責嗰啲人啊咁嗱，有啲咁樣嘅話人道啦咁嚇嗱，我咁樣講咧。喺度我先補充先嚇，我講呢個軍事行動咧即每個人嘅不同政見啊 ，OK 我頭先嗰個講法係一方面嘅睇法另一方面嘅睇法就唔係㗎嚇，個個人嘅政見唔同嘅嚇。我引呢個即畫面咧呢個事件咧唔係講緊世上一定有個政權咧係絕對正義嘅地上嘅領袖一定係好嘅其實可能都係私心嘅。不過我想引用呢個畫面，好想俾大家知道咧，全世界有一種被全世界誤導嘅拯救。我唔係講緊今天呢個戰事，我係講緊2000幾年前耶穌呢個拯救。當耶穌話要拯救嘅時候，好多側邊嘅人、猶太人各方面，佢真係將耶穌拯救呢件事去扭曲咗嘅話，耶穌嚟到呢個世界上邊人信佢，但係好多人覺得唔啱嘅喎好似哥林多前書都咁講保羅話呢個智慧世上有權有位嘅冇人知道，佢哋如果知道，佢就唔會把榮耀嘅主釘喺十字架上邊。換句話說，好多人去知道耶穌嚟拯救猶太人、法利賽人嗰啲官長，全部將佢誤導晒嘅，話俾以色列人聽佢係錯嘅，佢唔啱嘅。當耶穌嚟要拯救嘅時候，魔鬼撒旦用好多種方法要去將呢件救世計劃咧去誤導或者錯誤嘅信息去引發出嚟，以致人信錯㗎。所以唔可以直接講，唔可以老早講，要慢慢講出嚟，等魔鬼都殺到措手不及等於軍事一樣。佢唔會話俾你聽今日炸呢度，聽日炸嗰度後日咧我就派聯軍唔會嘅。佢係會收埋，慢慢做咗先公佈，係咁嘅意思所以神嘅計劃就好似呢個拯救咁樣，係要慢慢講出嚟，要神秘地講出嚟，要小心去講出嚟。所以神必須隱藏佢嘅智慧，避開呢個惡者嘅攻擊，確保耶穌能夠順利完成十字架嘅救贖。當年耶穌釘十字架，全世界都覺得佢係犯罪，係失敗嘅。惡者就極力封鎖真理，就認為咧呢份救恩係多餘嘅。到今日呢個奧秘一直被抹黑嘅，係咪？被忽視嘅，亦都包括人性嘅拒絕嘅，係咪？所以咧，保羅經過呢個真相原來呢啲會被誤解嘅於是咧佢就講俾我哋聽，乜嘢叫做奧秘，講咗出嚟。當講咗出嚟，大家又明白嘅時候，嗰啲真係本來喺罪惡裏邊接受耶穌得釋放嘅神，所有人都會異口同聲講一句：唔信嘅人，你誤解咗啦！我哋信耶穌嘅人唔係信錯嘅，耶穌唔係為利益而嚟嘅，佢真係救我哋條命嘅，佢付上全世界嘅罵名，話耶穌冇用嘅，你講耶穌啦。但我哋信主嘅人就知道，耶穌用呢種方式，目的係要救我哋，讓我哋認識佢㗎。呢個係奧秘嘅目的，你明我意思嗎？所以保羅話俾我哋聽，呢個奧秘讓我哋能夠知道清楚明白神係愛我哋。神而且咧係小心避免魔鬼去攻擊我哋。
以致我哋明白呢個救恩係經過精心嘅佈局，排除萬難，亦都避開惡者嘅攻擊嘅時候，聖經保羅就講：能以和眾聖徒一同明白基督嘅愛係何等長闊高深。呢個長闊高深係講緊一個空間嚟嘅，即係你明白神係呢種嘅愛嚇。咁唔需要逐個解嘅嚇，即係等於天南地北，宇宙穹蒼，唔代表係即係長有乜嘢，闊有乜嘢，高嘅嘢。咁總之係神嘅愛全方位去包圍我哋，妥妥當當，每一個人佢都知你嘅需要，佢都願意愛你。呢個叫做奧秘。OK 嗱，好似司布真所講啦呢一份愛咧係要探入你最底層嘅憂傷，唔理你跌到幾低，佢都托住你。呢份愛咧係保羅講測不透嘅。測不透唔係叫你唔去測，係話俾你聽呢個寶藏太深廣啦，你儘管去挖，窮你一輩子都挖唔完嘅。所以奧秘係乜嘢啊？奧秘係知性嘅明白，佢揭露奧秘嘅時候，你理性上知道原來神用呢種方法去救我哋嘅。而當你體會到呢種救法咧，呢個就係靈性嘅認知啦，就係嗰種愛嘅震撼。你因為愛，所以信耶穌，啱唔啱？所以保羅講奧秘係呢個意思喎咁咧提摩太海蘭講嘅福音唔係叫你去做一啲規矩，而係上帝已經為你完成嘅好消息。你知道，你願意信，其實 OK 啦。OK， 大講啦。好最後我用一個故事去結束呢個故事係咩咧？喺心靈雞湯裏邊講嘅題目係如果你在哪裏 ，If you are there。講乜嘢咧？原來呢個故事咧喺1988年亞美尼亞一個大地震即係有6.9級嘅即係你話唔好高啫咁但係因為有淺層地震震咗4分鐘，所以咧喺呢個地方就死咗5萬人，後尾揾翻2萬幾屍體咁啦當係有3萬人過身啦即係喺地震裏面呢個咁樣嘅地震咧即係殺咗亞美尼亞。亞美尼亞嗰陣時未係同蘇聯脫離嘅，咁雖然嘅蘇聯㗎有人講話同呢個諾貝爾核電廠死亡嘅人數咧，呢個地震仲多嘅死得更多人㗎咁當然嗰個諾貝爾嗰個遺禍就更大即係年日嚟講喺呢3萬人創生嘅統計裏邊咧，其中有一個父親佢咧就喺地震停咗之後咧，佢就知道我個仔個學校嗰個建築物冧咗，佢就即刻衝去佢個仔個學校裏邊。去到嘅時候咧，全部都係頹垣敗瓦，所有家長跪喺度喊。消防員就話太遲啦，冇希望啦，走啦。於是警察就攔住佢話而家咧就即係有可能有餘震㗎，太危險你唔好去啦。呢個父親只有一個諗法，就係我曾經應承過，無論發生咩事，阿爸都會喺嗰度陪住你。於是咧佢就約我去到兒子嗰個課室裏邊約我喺嗰個位啦。於是咧佢就去發掘每一掘用手掘掘咗1個鐘、8個鐘、15個鐘、24個鐘指甲都掘到爛晒啦啲人叫你唔好掘啦，佢會只係回應一句啫，你可唔可以同我一齊掘？當然冇人叫佢啦就係佢掘到最黑暗嘅時候，直到38個鐘，掘咗38個鐘佢就喺一塊巨型嘅石頭一揭開嘅時候咧，就聽到個聲音，就講爸爸。於是佢就好大聲嗌：阿曼德係咪你地底傳來聲音話：爸爸係我
跟同學講過，只要你仲活着，你一定會嚟救我，因為你答應我，無論點我都會喺嗰度。呢個父親就即係二話不説啦，係咪即刻畫大個窿嚇咁啊？即係又太深啦，所以佢跳埋入去裏邊咧，然後就慢慢逐個去救佢出嚟。結果佢嘅仔同埋13個同學全部入嗰個地方，即係救咗出嚟啦嚇。咁然後咧就好開心咁嚇，全場嘅人都喊。呢個爸爸身體雖然污糟邋遢、筋疲力盡，但係呢個就係至死不渝嘅承諾。耶穌基督就係好似呢個爸爸咁，佢知你喺嗰度，佢可能掘1個鐘你信咗耶穌，可能要掘20個鐘你先信耶穌，可能有啲人要掘到38個鐘先信到耶穌。我唔知你用幾耐時間信到耶穌咧？弟兄姊妹，呢個奧秘外人係睇嚟愚拙嘅，魔鬼睇係失敗嘅，但係你被救贖呢個係唯一嘅希望。今日你生活唔穩定，心靈好軟弱，喺俾神開你嘅眼，俾神知道，俾你知道神嘅愛係長闊高深嘅。你可能為着仔女，為着錢，為咗前途，為咗你嘅生計，為咗你好多唔同嘅生活，你好似係好覺得筋疲力盡嘅。你讓呢個無法測度嘅愛緊緊抱住你，好唔好？讓你能夠走以後可能要面對好多困難嘅，穿你全副軍裝圍住奔跑，好唔好？弟兄姊妹，你明白拯救你世人好似唔認識嘅就會話你有我啦，但係弟兄姊妹，我想話俾你聽一句好而家成日講嘅説話係咪？點解神要救你啊？哈利係愛啊，你知嘛？我正式啲講好唔好？哈利路亞係愛啊！你明嘛？唔係哈利邊個嚟啊？哈利路亞係愛啊！你之所以今天罪得赦免，你之所以今天感受到神嘅愛，係因為呢個奧秘幫助你。我話你有幾多？真係主俾我哋能夠有感動，原來你做咗咁多，好似求婚咁，好似拯救咁，讓我哋嘅生命本來係唔信你嘅，本來根本冇耶穌嘅空間喺我哋心裏面，但係我哋嘅主卻唔捨棄我哋，喺我哋身上面繼續尋找機會，要感動我哋，要拯救我哋，以致我哋能夠得着呢個信仰。我哋感謝主，當我哋信咗耶穌之後，我哋心靈裏面真係知道主嘅愛，主係願意去拯救。主好珍貴、珍惜我哋，又好睇重我哋，以致我哋呢個咁卑微嘅人可以得着拯救。我哋多謝你，求主感動我哋，以致我哋真知道原來呢個信仰對我哋好寶貴。信嘅，我哋求主帶領我哋，以致我哋繼續珍惜、繼續去愛我哋嘅主。還有疑惑嘅，求主俾我哋今天環顧呢個奧秘嘅時候，我哋更加知道神嘅心意係點樣，我哋就能夠可以清晰更多。俾我哋當中未信嘅，你能夠感受到呢種嘅愛，求主帶領我哋。我哋多謝主俾我哋呢啲時間，獻上祈禱，奉耶穌基督嘅名。阿門。Thank you very much for the message about the mystery of God was revealed in Jesus Christ. And then we are really truly blessed through the study of the book of Ephesians, which is full of God's mystery, especially of the church, its mystery. There is no like a concept
in the Old Testament about the church, but by Jesus Christ, the church is revealed. That's the truth. And the book of Ephesians kept saying is God and the people's relationship is like a marriage. That's why the book of Ephesians chapter 4, 5, and 6, it kept saying about husband and wife. It is like a church and Christ's relationship was revealed. What a beautiful message. And then just one thing, that you made your proposal to one. Did she accept it? Very romantic, very good. I made a marriage proposal to Faith. She rejected me. I'm very embarrassed. Then she said, conditionally accepted. Her condition was, if you come to my house, and then meeting with my family, father and mother, sister and brother, if they all say yes, then I will think about it. So 1 month later, I went to her house, and thankfully, every member of the family, they said yes, so I could marry to her. Okay, this is a time for the we giving our gift to the Lord. Today is Jenny and Carrie here. Okay, please help us.爱我们的天父，我们感谢您。今天我们来到我们教会，不是偶然。刚刚我们听到牧师的分享，让我们接受到教会跟我们每一个人的心，就像我们在求婚时候那种情景。感谢主带领我们这一切，也为刚刚我们收到的奉献，这本书全部都是属于您的。但是神呢，我们用我们感恩的心，让这一小部分还给主，求主悦纳，求神带领着我们每一个人的心和生命和金钱，我们乐意的奉上。感谢主，悦纳这一点点的心意，可以祝福我们整个教会，带领我们每一个人扩建在神的国度里，让我们等一下回到我们的家中，我们的生命是如此的欢乐平安。感谢主，祷告奉主的名，阿门。Please all stand. We sing together. Yes.
we give you thanks. And you revealed the mystery, the relationship with God and ourselves. You accepted us as your wife, beloved wife and children. Thank you, Lord, for this amazing blessing in the relationship with God and your salvation. Grace of our Lord Jesus Christ, love of Father God, fellowship of the Holy Spirit be with us from now and forevermore. Amen.